嘅早餐係自助餐，我哋咧好豐富，好多嘢食。One, two, three。我哋而家嚟咗動物樂園啦，好彩我哋冇玩海盜船咋，成個倒轉㗎，好驚啊！連家姐都話驚啊，好彩元浩即刻話唔玩啫。唔係跌晒啲嘢出嚟，成身。呢陣間我哋唔得咗靠安全啦，我哋跌落嚟啊！跌咗落嚟啊！準備玩蛋糕杯㗎。好暈啊！我自己照到啊！唔好轉啦，我影唔到啊！唔係啊，佢自己都會轉㗎。邊個高啲？好唔好玩啊？呢個？好玩。伸直隻手，伸直隻手，係啦。
越骑哇！呢個細燈好靚。而家夜晚啊，呢個水上樂園變到咁樣啊，好靚啊，好浪漫啊，係咪啊？係啊，超係啊，超級係啊！而家家姐去玩千秋啦！玩啊！你好多嘢都唔敢玩噶喎，準備玩呢個飛飛千秋啦，驚唔驚啊，爺爺？ 7, 6, 5, 4, 3, 2, 1. 而家準備玩呢個竹輕車啦，係要自己踩嘅，唔會有人幫你踩嘅。踩會咁樣嘅，如果會識捉嘅先踩過嘅，捉嘅都係。 先設計自己架車先，一陣間入去再玩咁樣玩。細佬超好彩揀到特別版，家姐嗰個紅色佢都好中意，好靚㗎。好啦，而家自己畫啦，好多人啊！はい、水10分に入れてもって監視したお方がさっきの得意でとったおボタンを押してください。ついに注目です。トップが流れてきて、そうした集積で時間が入りました。雰囲気の入れる感じでボタンがおやつでもっと選べる選出に変わりますよ。最後に時間を選べる際、ついてきたし、ボタンを押してください。さあ、1回は養蜂工場ご表示物を使っております。きれいボタンです。火を通すと最後に時間を選べる際に、トッピングする様にお待ちください。落雪啦，好凍啊！你哋凍唔凍啊？落雪，落雪凍唔凍啊，細佬？呢個係咪你哋頭先自己整個麵嚟㗎？UFO 麵啊？好唔好食啊？係咩味㗎？